咁其實咧 Wing 姐係本地人，咁呢一個地方咧，亦都留低咗咧 Wing 姐唔少嘅童年回憶。喺呢度其實由細玩到大㗎啦。咁今日 Wing 姐就回川清用石溪話深浸式咁樣咧，通年去感受一下香山蚊脈百年換新嘅步行街。咁我哋就感受一下咧，我哋中山休閒嘅氣氛嘅。哇，真係好多好多人。即係咧 Wing 姐都好耐冇來過呢條步行街啦。咁咧經過咗今次嘅修繕同埋整改之後咧，咁我亦都見到已經進駐咗好多高質素嘅商家。咁呢啲騎樓咧就係呢一個步行街嘅特色啦。咁騎樓底咧仲發現咗咧之前留低咗老舊嘅燈型花。咁佢哋咧仲喺各個鎮區咧仲收集咗好多精美嘅燈型花，複製咗上去喎。咁一共咧有32款㗎。大家咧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過來咧探究一下我哋中山嘅歷史印記。我好細個已經知道咧呢一棟咧係永安百貨嘅舊址來㗎啦。咁佢用乾冰嘅剝呢技術咧，就將出邊嗰啲污漬咧就剝離咗之後咧，就發現咗好多歷史嘅印記。永安公司呢幾個字咧就可以重見天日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香山商業文化博物館啦。咁咧佢日頭咧就係開放嘅，咁仲係免費嘅先。咁如果咧你有興趣想了解下我哋中山嘅商業歷史咧，亦都值得過來看下㗎。咁依家我身後呢個位置咧就係煙墩山嘅入口啦。咁有冇朋友仔咧記得以前有一間咧叫做香山茶樓㗎？咁我記得我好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外公咧帶過我去過一次飲茶。咁我哋咧叫蝦餃咧，唔係叫蝦餃嘅喎，我哋係叫下蝦仔㗎。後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大廟下嘅美食街啦。咁依家我身後呢一度咧就係絲豪大酒店啦。Wing 姐仲記得咧80年代嘅時候咧，佢其實仲喺度經營緊嘅。咁我記得細個咧，我爸爸仲帶我攞去住過㗎。咁咧今個假期咧，每一日咧呢度都會有表演睇喎。咦，我見到呢度有間好復古嘅茶樓喎，呢度啲點心咧都係即點即做嘅喎。步行街呢邊咧，除咗中式茶樓以外咧，咁其他仲有好多有特色嘅餐飲添喎。其實你想飲咖啡都好多選擇㗎。咁喺我身後呢一度咧，仲有一間展示咗我哋中山非遺嘅穿星館。咁呢度咧就係中山公園，咁即係嗰個煙墩山嘅正門入口啦。咁依家咧佢就做咗一個表演嘅廣場。咁逢年過節咧，佢都會安排好多表演睇㗎。哇！今日真係好熱鬧，好多人啊！嗱，呢度咪中山百貨咯，依家開翻啦。咁依家中山我哋石溪嘅步行街咧，有得食，有得玩，有得逛。咁唔同嘅角落頭咧，都有啲好有趣嘅表演。你問中山好唔好？石溪好唔好耍？你來過就知道。咁依家咧 Wing 姐咧就鄧兒啲咧科普下嗰石溪話嚇，鉛筆我哋咪叫鉛筆嘅，我哋叫翻筆。找時咧我哋咪叫找時嘅，叫愛時咯。廚房我哋咪叫廚房㗎，我哋叫下間嘅。兔仔鵝我哋都唔係叫兔仔鵝嘅，我哋叫兔機。太陽我哋咪叫太陽嘅，我哋係叫熱頭。嗱，仲有喎。楊桃大家都入過啦，我哋係叫三年。哇，呢個犀利喎，呢啲叫荔枝，梗係唔係啦，係叫賴基啊。咁多我都講唔晒啦，你得閒約 Wing 姐過嚟教你啦。如果再想要啲詳細嘅資料，可以點入去 Wing 姐嘅主頁，咁就可以揾到 Wing 姐啦。多謝點讚加關注，灣區置業揾 Wing 姐。